Happy birthday！祝自己生日快樂。生日嘅第一件事就係錄呢條片嘅 VO。呢一段片呢係上年生日到今年生日所發生嘅精華片段。剪呢條片呢比我想象中用嘅時間耐啦，因為原來呢一年呢我已經拍咗幾千條片，當中揀出嚟嘅精華嚟噶。一眨眼呢又完咗1歲啦，回望過去呢一年呢，有笑得開心嘅時候，亦都有過低落、迷茫、遺憾，自己一個人捱嘅日子。最大得着呢，就係學識咗呢，所有嘢都唔好強求，唔好鑽牛角尖，唔好內耗自己。舊嘅1歲所有唔開心、遺憾呢，今日呢就全部清晒，一筆勾銷啦。因為呢，今年今日呢，將會係全新嘅1歲，全新嘅開始。其實呢，我睇翻啲片呢，上一年都活得好精彩，但係呢，我期待呢，下一年呢係會更加精彩、更加豐富，不但內在吃喝玩樂，外在定係經濟都好，一切呢都會變得更加好。新嘅一年呢，希望呢我身體健康啦，日日都好開心，冇乜煩惱，專注自己。生日快樂！